大家好，今日我哋睇一個位於中山港口鎮嘅屋苑下，咁呢度係屬於港口鎮保利廣場嘅。咁呢個社區係非常之大嘅，居住嘅人亦都非常之多啦。咁點解咁多人會揀向呢個區呢？因為佢交通方便，好似我哋呢邊嘅話有城北嘅高速入口啦。咁如果揸車返香港啊，或者去深圳係非常之便利嘅，直接3分鐘就可以上到高速口啦。同埋呢邊呢個社區非常之大啊嘛嚇，咁佢樓下嘅配套亦都非常之齊啦。咁我哋一啲食肆啊、街鋪啊，全部開齊晒，包括我哋呢度呢有一個萬民匯商場啦，咁一街一商場都係幾分鐘去得到噶啦。同埋如果係我哋有一啲香港嘅朋友呢邊呢，亦都好多會考慮響港口嘅，因為佢呢邊交通方便啊嘛。咁我哋保利呢邊呢有一個艾美酒店嘅，艾美酒店樓下就有我哋嘅永東巴士啦，同埋我哋對面上城嗰邊都有我哋嘅榮利巴士可以翻到去香港嘅太子荃灣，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直達車嚟嘅嚇。咁所以呢，咁我覺得呢個樓盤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嘅。我哋今日睇嗰套單位呢就非常之筍嘅嚇，咁122方其實就係100萬左右嘅啫，咁帶埋全新裝修嘅。咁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睇。Hello， 大家好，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港口保利1期嘅3房下，呢套咧係全新裝修嘅，所有嘅全部都係裝好晒噶啦。咁呢度係有個入戶花園啦，望出去都係小區花園嘅，非常之唔錯。到時咪擺翻鞋櫃啊嗰啲都比較闊落一啲嚇。咁呢個戶型咧就南北對樓下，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廚房嘅，廚房出去咧就有個陽台咯，佢都幾好㗎，又幾好用，擺洗衣機啊嗰啲位置啱啱好咁，同埋廚房咧而家就全部嘅嘢都係交標啦，咁就抽油煙機啊、水龍頭嗰啲全部有㗎啦。咁呢個咧就餐邊櫃啊、飯廳全部見得到嘅，全部做好嘅，包括呢個背景牆。咁呢個戶型其實係高樓層嚟嘅嚇，咁佢而家嚟到呢個陽台位置係非常之唔錯嘅，呢邊咧就出到嚟嘅話，成個景觀就望翻保利1期、2期、4期嘅花園綠化，非常之唔錯咯嚇。買落嚟嘅話，其實家具嘅嘢都唔使啦，就買自己日常嘅一啲用品啦，搬入嚟就可以住啦。因為佢呢啲房間嘅床墊啊、床啊、衣櫃做到頂啊，全部都係做好咗噶啦。咁呢個戶型做咗3房嘅，2個衛生間，呢邊有一個工位嚟嘅嚇。咁隔離嘅話就係最細嘅一間房，咁呢間房就冇床啦，咁就後期你做書房或者小朋友房咪做翻個牀入去咯。咁呢個主人房嚟嘅，都係衣櫃做好咗啦。咁保利其實咧，可能啲戶型嚟講中規中矩，因為早期嘅戶型咧就120零方，佢都係做3房嘅。呢邊有個套廁嚇，咁同埋做埋呢個係智能馬桶嚟。呢套單位咧就保利1期為一套全新裝修嘅。咁呢個戶型嘅面積係122方，咁業主而家價錢係放105萬嘅，價錢其實仲可以幫你傾一傾嚇。咁圍落嚟單價8000零蚊啦，8000蚊出頭。咁首期咧就14萬、15萬就可以攞落嚟啦。如果鏡頭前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揾嘉欣帶你實地睇一睇嘅。